可以㗎。你會游下啦？係啊，着翻條琴晚着定嗰條底褲打底，我邊着條泳褲咁咪得咯。舒爽下嘛。係啊，唔係我哋想知。泡泡海家園就係咧，我哋住嗰個酒店啊，住嗰個民宿隔離嗰棟啦。咁咧如果你真係買咗呢個二手嘅，你係會最平。今次試下呢個係咪海螺啊？叫做38蚊，我哋買咗，加工費呢度係10蚊，都幾好味，同埋性價比都可以，佢又唔算話爆肉嗰種嘅。再搭一隻腳俾大家睇，因為剩低呢啲基本上都係我㗎啦。嗱，呢個多肉啲啦，啱先我食嗰隻就少肉啲啦。晏晝嘅2點46分，我哋係11點半出車嘅嚇。哇，開咗超過3小時啦。咁咧要嚟休息下，咧已經係惠州嚟嘅啦，3個鐘頭到惠州，爽唔爽咧？咁啊有便利店啦，好多高速公路咧，廣東省啦，外省我唔知，高速公路咧都係呢個便利店嘅。今日天氣好熱下嚇，呢度亦都有加油站啦、充電啦。我哋又唔充啦嚇，我係星充電喎。不過咧，高速公路充電咧係特別貴嘅。咧我哋喺屋企啊，1.2蚊已經算好貴嘅。呢度1336，但係對於高速公路上邊嚟講咧，又算好平。即係油電混合啊，其實個油咧已經係堅堅地底㗎啦，即係仲夠用。不過咧，我哋會落到高速路嘅大亞灣之後，就會去入一次油，有好多嘢食嘅喎。呢度坐得幾舒服喎。客家豬肉湯係啊，因為惠州咧屬於客家人嘅地方，仲要喺度開會添。有1個鐘頭到咧，就會到我哋嘅目的地㗎啦。咁我哋係會訂民宿嘅，但係應該係去到樓下睇下佢咩樣先至再作決定咯。因為惠州嗰度咧民宿係太多啦嚇。好多選擇嘅就唔使急。公路上邊揸車咧，好多人咧都開得好急㗎，譬如呢啲啦。前邊咧仲有部凌志咧，都係其實咪又係入到高速公路見。仲有53分鐘就到我哋嘅目的地啦。咁咧開呢部車咧個好處咧就係你唔使焦慮咯。嗱，睇見呢個即使係寫住97公里嘅油，咁啊仲有電㗎嘛，係咪先？咁我哋65公里，綽綽有餘㗎啦。唔需要擔心。到大亞灣再同大家慢慢講啊，仲有1個鐘。6蚊，我見到。146蚊係從嗰個潮州，潮州去過嚟。惠州一落到嚟啊，首先直擊你嘅啦係。好多樓，各種嘅樓，高樓大廈。仲要呢度唔係惠州市區啊，呢度係嗰啲旅遊區啊。十室九空，十室10空。唉，碧桂園，呢度碧桂園啊，十里銀灘啊，一堆一路到市中心啊，各樣嘅全部都係樓啊。惠州最多嘅嘢咧就係樓，高樓大廈。哇！你睇，仲誇張過汕尾，你汕尾激拍你都未上到。汕尾唔算多噶啦，因為依一種咧就拆晒啦，呢啲即係村屋嗰類。村屋，即係以前係小漁村咁嘅咯，就拆鬼晒個小漁村，就變成一個城市，又唔係城市，呢種感覺都好奇怪。一片一片，即係如果你話旅遊嚟講啊，而得保留一個小城市咁係一個小漁村係咯。不過當地政府梗係寧願賣樓啊，大佬。梗係啦。角度唔同啊，遊
客嘅，你梗係想保留翻呢啲啦。即係好似去到嗰、個沙扒灣咁幾好玩啊！唔係冇沙扒灣都有，但唔多幾棟咁樣，因為你賣嗰幾棟都冇人買啦，就唔好再起啦。深圳都冇咁誇張，真係深圳都冇咁誇張，之前。深圳都冇咁誇張啊！佢最衰咧，啲路又差喎，就一味起樓就唔整下啲路，哇全部都係吉嘅。嗰個公交車得2個人坐，我睇見。大亞灣公交。三個。我啲名人見到有一間係晾件衫出嚟，都應該有。哇！嗰度仲起緊啊，啱啱封頂。唉，走過啦呢啲石花大道，可能諗住有啲產業啊。佢原先又確實係有產業，係咯。但係房地產係可以拖累好多。你養睇起咁多人咩，大佬？你原先嘅產業已經係呢個世界上最勁兩個。成個中國就搬晒嚟住煉油一嚿。廠同埋核電廠幾誇張啊！但係佢都你請到幾多個人啊？煉油廠都未夠嚟買，唔係未夠嚟買，係起得太多。佢哋諗住深圳人手一套噶嘛，啲人又過嚟再香港又過下嚟買下咁噶嘛。深中通道又話，因為深中通道好早規劃噶嘛。廣州又話要過嚟買，中山啲又過嚟搶住買，唉！中東油王都過嚟買咧，咁計真係好多吉嘅，冇意思嗰啲。你啊，鬼影都冇隻。哇！香港啊，係咪香港嘅咩？大佬，人哋香港啊，真係寸金尺土嗰種啊嘛。仲有香港啲路塞滿人啊，全部商場密到咩咁啲人，你睇下呢度車都冇部。唉，就係得啲小漁村。唉，不如搞翻呢啲好過啦。原來呢個巴士咧係去沙田地鐵站，即係唔係香港嗰個，應該係深圳嗰個。哇！真係精彩。定係順東莞咧？有人就係咁樣噶，佢就買咗大亞灣嗰啲樓啊嘛。因為大亞灣係比較近深圳啊嘛。咁喺深圳翻工，咁啊大亞灣呢度咁啊買咗，咁啊去到坐呢啲巴士，咁啊去到地鐵站，然之後再轉地鐵站去到深圳市中心。好似話都要成個幾兩個鐘嘅，個幾鐘頭嘅車程嘅。每日嗰個通勤時間起碼3個鐘。咁你講深圳同大亞灣呢個價錢，你話差打邊爐同打屎忽嘅區別？咁但係深圳提供嗰種，佢又貴啲啊！深圳你嚟到呢度嘅，咁你如果淨係為間屋嘅，但係有時買樓呢樣嘢呢，你唔係話淨係買間屋噶嘛，你係要買埋服務周邊嘅配套噶嘛。有冇地鐵啊、學校啊、商場啊？你周邊嘅環境啊，嗰啲先值錢噶嘛。間屋其實唔值錢噶嘛。由廣州去潮州，再翻嚟300幾蚊。仲未翻到廣州。仲未翻到廣州嘅。翻到去仲有成。跟住仲有6分鐘就到民宿啦。去咗民宿就我睇下咩樣先嚇。加落幾錢有啊？300。哇！啲人住到嚟出邊呢度。住喺外邊呢啲咧，就可能食嘅嘢比較多。可能係。邊度有夜市？就係呢啲咗啦。我哋就冇買，唔使買樓噶，嚟到俾200蚊，咁你就住到1晚體驗下咁就算。就算點講啊，俾間屋你喺度，咁又如何啊？你除咗交管理費，你估真係成日嚟住啊？成日嚟住咩？即係基本上都仲係喺廣州嚟噶嘛。就算你話退休，咁你喺呢度，不如喺廣州日日。唔係喎，對面好多車停住喎。飲炒鬼講。睇下深圳車多。有深圳好多人買到呢度㗎。江西。又嚟到民宿啦。咁今次預訂咧就唔係最差嘅一次，亦都唔係最好嘅一次。點解咧？點解咁講咧？因為有啲預訂咧去到咧係冇人嘅，尤其上一次喺惠州啊，今一次嚟到呢度咧就直接入到嚟係有妹妹帶路上去嘅，咁啊帶停車場啊各種都有嘅。接落嚟咧 room tour，得喎嚇，哦咁樣嘅，可以喎。睇先。呢啲係人哋買咗嘅。係啦，呢啲係人哋嘅物業嚟嘅。
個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啦，嗰2張床。咁咧呢度咧就好大，係近期住過最大嘅一間房啦，應該算。之後咧就有2支水啦、2個杯啦、一個熱水壺啦，都係有嘅。咁但係就要小心啦，睇怕哇呢個要小心啲先得，唔好長期插住啊！呢度咧就有一個雪櫃。冇錯，呢度係一個雪櫃嘅壓縮機呢種嘅喎，咁都 OK 啊！呢啲咧都唔係最精彩、最值得大家留意嘅嗰部分啦，就係呢度。呢個海灘咧個景係靚過上次嗰個嗬，仲要呢間唔係最靚嘅，仲有間200蚊㗎。200咪嗰啲咯，流灣嗰啲咯。哦，咁呢度夠啦。係啊，俾多50蚊就。呢度下邊成個海灘任你望。3個人就好嗰啲。對面仲有好多樓未賣出。呢邊咧，今晚就知道究竟有人住㗎啦，你睇出售情況啦。下邊咧係有得游水㗎，佢係呢種咧有圍住啊，睇唔睇到？有圍住，其實咧我係有帶泳褲㗎。啊？係啊，唔係我嗰條瞓覺褲嚟啫嘛，唔可以㗎。你會游下啦？係啊，着翻條琴晚着定嗰條底褲打底，我邊着條泳褲咁咪得咯。舒爽下嘛。係啊，而家係4點半，玩1個鐘5點半。其實都可以嘅，值呢個價錢咧，同大家講啊，唔攞出嚟睇啦。150蚊買就梗係唔值啦，你買啦。租咧就好值，真係㗎，而家就係咁㗎啦。你唔使買樓㗎，你租樓啊夠晒有價值㗎啦。有冷氣啦，咁佢呢度咧就係分開嘅洗手間嚟嘅，呢個便便啦，呢邊係沖涼嘅。咧佢就冇沖涼嗰個間咯，有雪櫃，係啊，有個事情咧，就先頭靚女同我哋講咗，佢話夜晚7點鐘之後就唔俾出去噶啦，同埋係有救生員嘅。咁我就咁諗，我係想遊嘅，但係而家真係確實有啲攰，我開3個幾4個鐘頭車啦，唞一唞，同埋有啲肚餓，今晚唔好咁夜食飯，因為一遊到7點，一定係7點噶啦，沖完涼8點，哇咩心情都冇，仲話去食飯啊，就不如聽朝起身遊，好唔好？聽朝起身遊，佢哋買件泳衣咪遊到咯。我唔遊，我踩下水就算。佢踩下水，我游水啊。聽日再講嗰啲嚇，我稍作休息先，因為3個幾鐘頭車都幾攞命啊。Hello 各位，哇太攰啦，瞓咗一覺，好舒服啊！咁啊，而家食飯之前就去沙灘簡單行一行先。呢度係碧桂園服務啊，好，仲有條路嘅。依家就隨便行。如果係好痴迷海灘嘅，其實都好嘅。話裏邊好好嘅配套，咁啊冇乜㗎啦。咧，如果係真係好中意海灘嘅咧，一望無際啊！可以望到對面嘅都唔算一望無際，係好似呢一種半封閉管理，其實都係防君子不防小人啫。前邊有路行出去嘅，如果係真係要收錢嘅，攞爬咗出去啦。先頭咧我就簡單睇咗下，當然不能講全部，因為呢度咧其實個社區係好大啊，大亞灣。我哋咧只能揀附近嘅樓價咧，係譬如話呢個叫霞涌社區啊，哇驚人喎！咁我哋之後嚟嘅時候咧，一路落咗高速啊，咁有一條路一路過嚟噶嘛。咁啊有個華潤嗰個樓盤嘅咧，叫做總之華潤小徑灣係啦，你估下幾錢？而且通常呢屋唔會話好細間㗎，唔會話30平方60平方，冇可能㗎。1萬蚊1平方，嚟俾大家睇下，就係呢個啦。華潤小徑灣，唔好意思，唔係1萬啦，9500啫，我都講多咗啦嚇。已經係交咗房㗎啦。咁啊有好處就係你係會收到房嘅，你如果係俾錢嘅話，就唔係買嗰啲樓花咯。161萬元一套啊！佢好處就係唔係地鐵啦，高速落嚟又好近喎。係啊，開幾分鐘咁就落到嚟樓盤啦。咁你話沙田地鐵站喺邊啊？等我查下先嚇，係有地鐵站去喎。其實我真係唔知沙田地鐵站喎。香港沙田地鐵站我梗係知喺邊啦，冇理由開香港㗎。而家知喺邊？沙田地鐵站係深圳。
咁佢嗰個巴士咧係一路開到去深圳嘅。如果喺呢度開到去深圳，我講我揸車啊真係有㗎！你睇下一個跨城市嘅巴士啊，喺呢度去沙田地站1小時46分鐘，佢寫㗎咋嚇。如果係我揸車咧，係都要48分鐘啊嚇。咁啊，所以咧，我哋喺路上見到嗰個車司機咧，其實開得老實講都幾瘋狂㗎，幾唔理人㗎。中意cut過嚟最左邊嗰條線啊，中意就爬你頭啊，因為好多大貨車啊。咁啊，第二佢咧喺路上咧係會即係會輕輕有一站，但係如果冇人上落啦，咁然之後咧佢就唔會開門嘅咁嘅咯，係真係可以坐地鐵去深圳啊！咁啊，其實惠州大亞灣嘅樓盤從幾時開始瘋狂咧？即係有好多嘢我又唔想話，渲染到好差去中傷佢。但係事實上咧，中國嘅樓市咧就進入咗個低谷期啦嚇。我認為大亞灣嘅樓市咧就好似中國嘅樓市咁，一個好好嘅映照嚟嘅。我哋讀書，我讀會計嘅，第一堂課老師就教啦，唔係教嗰啲咩原理啊，唔係嘅，佢係第一堂課講供求關係，係啊。即係所有，我相信所有咧讀會計嘅人咧，第一堂課咧聽嘅都係供求關係。供大於求，自然就平。即係你諗下一個地方得10個人，但係佢可以有100個人嘅豬肉食嘅，嗰啲豬肉點會貴啊？但係唔係喎，嗰度有10個人，嗰度得1個人嘅豬肉食嘅，佢豬肉咪貴啊？但係呢度喺呢個後邊度有幾多豬肉啊？唔係有幾多樓盤啊？淨係我哋啲棟就咁大啊，住到幾多人啊？幾誇張？後邊呢度咧？呢度只不過係其中一個角落嚟㗎咋，呢個係一個角落嚟嘅啫，已經算熱鬧㗎啦。我諗，嗱就咁多人喺度游水。係碧桂園十里銀灘經過嗰度先做，我哋一日落高速就係碧桂園。幾多人游水已經算熱鬧，因為唔使錢。唔係，佢以前要錢㗎。梗係要錢啦，以前要錢邊鬼過嚟啊？係咪？使啊嘛。諗下都，算啦，唔收啦。而家可能唔收錢啊。再收啊，冇用啦，供求關係大家都明㗎啦，供大於求自然咪平咯。一平嘅，其實你係預計到冇咁多人會買樓㗎。好似呢啲咁樣，我哋見到幾錢話百幾萬啊！嗱，好似呢一套咁樣，大家睇下，我隨便撳嘅就係先頭我哋講嗰個啦。161萬，如果我真係會攞161萬出嚟投資，先唔好講我有冇。我哋嗰啲咪154萬啊。如果有，我寧願喺龍津路買間舊屋搏一搏，因為啲錢一定龍津路起碼我仲可能有得住啊。即係我啲錢多到咁樣，假如啊嚇，你諗下全中國會唔會好多人好多啲錢多到我買3間屋，2間屋收租，你個籮柚就係得咁多，你坐咗3張凳咩？係咪？冇可能㗎嘛。你真係瞓一張床。咪係啦。我點解今日唔住呢間，聽日住嗰間？係啦，你有100萬其實係有好多享受噶嘛。係啦，好，我又當個個都好有錢，都唔知點解中東油王咁。咁你中東油王唔住咁多屋啦，係咪？一日有冇48小時？係啊，都係得24小時，唔使做工啊，係咪？中東油王都住唔到咁多屋啦。你睇杜拜王子咁成片，杜拜邊有咁多王子啊？計埋沙特啊，我算係嘛？其實我都唔需要收埋啊，驚講錯。其實中國嘅樓市而家都係咁嘅，一定就係供大於求。係啊，其實嚟到呢度睇見咧，比我想象中已經算好啦。今日一個工作日有咁多人，已經比我想象中好。比我想象中咧，呢度全部都冇人嘅。但係保安就坐喺度咁樣。因為好多住喺深圳咧，星期六日翻嚟呢度住。哦，即係住喺深圳喺度買屋。喺深圳中城中村。有間屋。即係喺深圳咧就做工，就收入不菲，還算可以。萬零蚊。但係咧又買唔起深圳屋，亦都唔會買深圳嘅屋。咁但係你都要住得好啲㗎，係咪先？咁咧就嚟呢度買。因為事實上啱先咧，我未見到嗰部巴士嘅，你知唔知？沙田唔係香港沙田，係深圳沙田，好似係4號線啊，定幾多號線啊？啱先查過啦。你知唔知喺呢度去到嗰度要幾耐啊？係從呢度開始去到嗰度1小時
24分鐘啊嚇！係啊。深圳地鐵14號線。你啱啱去到嗰個地鐵站就好咯。如果你話我仲要落到去嗰個福田咁啊，大鑊！嗱，如果嗱咁樣，如果你係日日行咧，就不切實際嘅，講你都唔信啦。但係咧，如果一個星期咧，都仲講得通，係咪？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其實如果我喺深圳，既然都有份工啊，其實買架車都唔係好難啫。而家買部新能源10萬就得啦，啊！你唔識我大把推薦。係啊，10萬都唔使9萬8嘅，8萬幾都有啊，即刻有牌㗎啦！只要你有駕駛執照就得啦。呢個樓盤咧有一度咧，我係幾中意佢㗎，佢有好多充電位㗎，又一個充電位啦。咁啊，只不過我哋架車咧就已經係啲電啊滿晒啦，咁啊唔充住咁解嘅啫。嗱，隨便停就得㗎啦。哦，呢個係俾人喺度沖涼，咁都可以啊，3蚊。你有啲住嗰度㗎嘛？係啊，呢度就叫泡泡海啊，係啊，泡泡海家園。我哋住咁啊，其實呢度望上去都幾企理㗎喎，嗬。我哋呢邊係舊啲啊。我覺得都冇問題。啊，但係咧，我覺得咧，即係最好玩咧。如果真係我咁難玩咧，我喺深圳人咧，我就個星期租我都抵過，係嘛買啦使幾錢啫？150蚊。我算旺季，因為你有咁多，你可以想象到唔會貴得去邊㗎。咁喂，我租唔到呢間咪租呢間咯。供求關係啦，呢個永遠都啱啊！你記住供求關係4個字啊，冇得錯嘅，係咪？反正都係咁。你睇下幾多豬肉啊！呢度嗰個物業啊係碧桂園做啊，保安叔叔好客氣嘅，係啊，又敬晒禮咁啊！我入嚟呢度嗱又有充電裝，咁如果真係我係一個深圳人，我喺嗰度做工啊，一個月收入都還算可以，咁咪想住得好啲。嗱，你喺呢度停住車充電咁咪得咯。喂，行隔離都直。巴士咧，啱先我哋又見到有一部停啊，都幾方便㗎嚇。初期真係又係嗰句啊，我嗰個深圳人嚟嘅，我好中意海灘嘅，我日日都要買啊，唔知點解。咁係真係可以啊，你未有車牌咁咪坐巴士咯，快快脆脆考到車牌，咁係幾舒服嘅嗰種放鬆感覺，不過相比之下咧，我嗰種放鬆感覺我都係中意沙扒灣多啲咯。但係沙扒灣就唔適合咁做。係我唔中意太多呢啲咁樣，我係中意啲村嘅感覺咯。仲有先頭咧，我哋就係住呢個啦，吉利海景公寓。150蚊1晚，咁啊服務好及時嘅，佢係會話俾你聽點樣上酒店啦，帶埋嘅。冇問題嘅嚇，可以租得過。因為我哋好怕啲公寓咧，就係發條信息叫你自己上開門嗰種，佢就唔會嘅。分有趣嘅咧就係啦，譬如二手咧仲貴過一手啊，但係呢個都唔重要，唔係我哋想知。泡泡海家園就係咧我哋住嗰個酒店啊，住嗰個民宿隔離嗰棟啦。咁咧如果你真係買咗呢個二手嘅，你係會坐擁到先頭我哋見到嗰個海灘咯。咁啊幾錢咧？嗱就係呢個啦，6578蚊啊！譬如話啊，我而家有40萬閒錢都唔知點解嘅，就係呢個咁啊48萬，同我哋先頭睇到嗰個一模一樣嘅，咁啊相信仲可以講價㗎嚇。似呢邊呢啲咁一落嚟下邊就有好多海鮮餐廳，食到你夠，食到你飽，你又係食海鮮。上邊呢啲樓盤咯，啊泡泡海家園。裏面又有海鮮餐廳嘅，夜晚據說呢度仲精彩嘅。我而家有啲肚餓，同老婆食啲嘢先。咁唔知老婆帶我哋去邊咧？應該係去翻霞涌市場嘅，因為之前疫情嗰陣曾經嚟過啊。咁啊嗰陣疫情啊咩地方都冇得去，曾經嚟過一次，一個人都冇嚇。嗰個老闆娘好似得2台客啊，我哋同另外嗰台客嘅。揾到二手樓啊！呢度樓上啊〜係最平，我見到啊，標價48萬，最平嗰間係啦，呢度樓上價48，你仲可以講價嘅，講到幾多就真係唔知啦。呢啲就，但係都要1萬蚊一方，梗係唔抵啦。嗱，30幾都有啲咯，係啊，25嗱下呢度嘅意思咧就係25萬啊，我估啊，佢唔可以寫得太低。35萬變成25萬就得啦，咁又呢個啊泡泡海家園嗱
係咪幾好啊？咁而且咧唔好以為好鄉村喎，對面咧仲有 KFC 㗎，唔係冇嘢食㗎。同埋咧最初我都以為呢度猶如死城一般嘅，不是嘅喎。大家睇下啲車停到咁就知㗎啦。即係我話死城一般你都唔信啦，譬如好似對面又有剪頭髮啦，又有賣煙啊、酒啊嗰啲啦，一樣都係會有遊客嚟㗎啦。排檔鬥就一間一間接一間啦。夠你周你有做計啊嘛，個問題係咯，夠你喺出邊玩。而家啱先睇下嗰個沙頭灣咧個感覺咧就係，我係啊覺得就係一個極其嘅旅遊嘅地方。嗱，就係呢個巴士啦，呢個去深圳嘅呢部巴士，沙田地鐵站啊，個半鐘啊先去到沙田啊，沙田地鐵站啊，就係呢個啦，哇，水斜sun咁長。呢個係係哇，唔係啊，睇下先。好嗱，呢度係沙田地鐵站，沙田啊嘛，一路行一路行，哇，精彩到嚟到呢度咯。嚟到呢度，係啊，覺都瞓醒幾輪。如果係坐飛機泰國都到咗咁樣。A、B 班兩條線，就係咁啊，有 A 線、B 線。真係如果坐飛機泰國都到咗嗰種，唉3蚊。嗱，嚟到呢度就屬於深圳啊嘛。深圳沙田地鐵站。啲樓點買啊？不過基本上簡單睇過啦，前面我仲見到有麥當勞添。咁其實配套咧又唔係話俾我好似我最初諗嘅咁不堪嘅嚇。但係當然啦，我哋淨係睇到其中一小部分嚇，一小部分嘅啫。仲有大亞灣嗰邊嘅。咁啊，其實咧大亞灣呢度咧有2大產業，之前都講過啊，一個煉油，一個就係嗰個核能啊。咁佢哋最初可能真係個賣點就係能唔能夠吸引到啲做啲產業嘅比較高收入嘅人士喺呢度置業咁嘅。咁但係好明顯真係實在太多啦嚇，就只有講呢句咯。收入人士不多，但係樓就多啦。咁啊呢度咧仲有一個，我最初睇嘅2個民宿咧，呢度係其中一個，呢個叫做麗思智慧型海寓。就係呢個啦，咁啊可能呢個會好啲嘅，不過冇住過唔知道。係一樣有臭豆腐啦，同埋狗狗嘅狗狗。都有夜市喎，開始籌備中啦，而家6點鐘。咁都幾好啊嚇。其實比想象中少時間就已經嚟到海鮮市場，我哋已經嚟過一次啊。當時都講多次啦，疫情嗰陣嚟嘅，冇乜人嘅。依家就熱鬧嗰陣好多，街幾旺嚇，都但係揾唔翻我哋上次食過嗰間咯，因為太旺都認唔到咯。哇！開咗好多。呢度就係海產市場啦，入去買咧，哇幾熱鬧！哦，熱鬧好多喎，比當時咁都正常嘅。我講當時係疫情嗰陣，海蝦啦，有呢啲應該係麻蝦吧，又有麥片啦，炒花甲係嘛？上次喺度食嗰啲花甲都好好，又平又靚，咁但係不能同當時比啊，價錢就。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螺啊，又有蟹啦。這個多少錢啊？55啊。哦，55蚊。这种是老蟹，有沒有膏啊？有一點花膏。肉蟹。哪種？膏蟹就裏邊。膏蟹嘅最高點那個110。嗰個100呢個55。肉蟹。梭子蟹有冇？花蟹我們上星期吃過了。那種這季節就很肥啦。對呀，但剛剛才吃過。那種多少啊？
那種，要挑那個花蟹母，那個55。 55哦，這種呢？花蟹腩藍色的那種呢？藍花蟹這個是蘭花蟹。蘭花蟹多少？65啊，都係差唔多咁嘅價錢。又有鮑魚，上次食過都可以。哇，走出嚟啦，走出嚟啦，嘿，呢隻生猛啊！野生蝦也可以啊。同埋野生啲蝦仔，呢個勁啊！呢個識喐嘅，同上次喺黃沙見到嘅就唔同嘅。同埋有大龍蝦啦、蟹啦，呢度裝修緊啊！係啊， 28、我就拿下有高嘅落。 65、3點蟹又有好似啊，大隻75蚊。 75蚊。大隻有冇高啊？嗰隻係公嘅，嗰隻乸。啊，公同乸嘅分別，係有高嘅，係。 15蚊呢個都幾生猛，就係咁樣樣啦。大概我哋了解咗個價錢，確實真係上次沙扒灣價錢就平啲，但係咧選擇就冇呢度多。呢度咧蟹咧都有3到4款，有分公乸嘅，但係沙扒灣就冇咯，但係就平啲嘅。已經係揀咗梭子蟹係咪？睇過。阿老細係喎，俾你自己揀嘅喎。嗱，梗係啦，今日係未過節啊嘛。好。幾錢一斤話？啊嗱，老細好均真啊，逐隻俾嚟睇啊。係，我真係冇做，俾我睇下有冇做。睇先。啊，要逐齊啲啊嘛？係啊，個鉗嗰啲要齊嘅。反轉睇下，呢個有冇啊？有就着咗條。有啊，係啊。好啦，夠啦。一家5隻到。仲有其他海鮮嘅喎。有5隻一斤到。38幾隻蟹，5隻嚇有。大隻啲，細隻啲。哇！仲有呢啲蝦仔細隻嘅，都就唔算太生猛咯，喐嘅。同埋仲有海螺啊，睇啱。係咪喐㗎？唔係雪藏嗰啲嚟啊，喐嘅。呢啲要點食啊？白灼就得啦。就係白灼啊！要一斤。幾錢一斤啊？3先好啊，揀啲生啊。係啊，揀翻啲喐嘅喎。使嘅啦，配錢，一斤配10斤。1斤就夠啦，靚仔。好 OK。啊，多咗啊，我唔俾錢㗎。咁啊，老細咧就講過啦，佢話如果過2日冇咁嘅價錢嘅，過節啊嘛，佢講得係啱㗎嚇。其他嘅説話你信唔信係一回事，呢度就都多人嘅。咁啊，同疫情比就不能咁比㗎啦嚇。價錢都算合理，可以啊。都算合理。可以啊。呢個勁啊，識喐㗎喎。大家知唔知係咩？識喐嘅。唔記得上次我哋喺邊一檔買過啦。咁啊，都係大同小異啦嚇。呢個係75蚊一斤，呢係大隻嘅。今次平食啲平嘅，食細隻啦。嗱，呢個仲要攞個袋入住先。佢哋呢度啲袋咧就唔係嗰啲好巨型嗰種嘅，一睇有半斤嗰啲袋咁咧，呢度幾好嘅。麵包蟹啊！麵包蟹啊！麵包蟹啊！哦，好似食過㗎啦嘛，之前有蟹算啦。唔食啊！冇咩好。啊，老細好生意啊！你睇成個成龍大哥咁樣賣蝦，咁啊冇食瀨尿蝦啦。我哋今次都係食翻啲簡單啦，因為近呢2個星期食咗好多海鮮啊，多人喎。同埋咧係會有人兜搭你，叫你去邊個餐廳嘅。咁唔係太遠都得嘅，其實。
場外邊仲有好多啊！佢呢啲咧可能擺咗少少時間，我睇你自己點揀咯。100蚊一兜。又揾到座位啦！當時係5:1，我哋上一次嚟，跟住揾唔翻上一次個老闆娘咧，變晒啲格局。可能都換晒啦。係啊，咁啊海鮮價格唔算太離譜，咁啊當然我哋都係買啲平嘢啦。係咯。咁啊你話呃秤肯定都冇噶啦，賣嗰38蚊仲呃你幾多秤啊？仲要你攞住個相，仲要揸住個相機，冇可能嘅。咁啊啱先過秤嘅時候，全部都係一樣，都係同我哋喺裏邊俾錢嘅一樣嘅秤。我哋後尾仲買咗嗰個花甲係嘛？15蚊。係，因為我好中意食嗰種花甲。係嗰種花甲煮得好好食嘅，我配個白飯。我哋啲喺餐廳呢度咧就叫咗嗰個蒜蓉炒菜心。咁就係咁啦。食飽之後咧，就今日冇買椰子汁啊嚇，椰青啊，到時再算啦嚇。咁等下可能去海灘行下，不過唔知咁夜俾唔俾行啦。唔好去啦，因為而家已經夏天啦，已經啊呢個鐘數，係去前邊個鎮裏邊行咁係咯。呢度咧霞涌啊大亞灣呢個區域咧，就唔單止淨係樓盤嘅，咁啊都有當地人嗰啲屋嘅嚇。我哋等嘢食，最平。今次試下呢個。呢個係咪海螺啊？叫做38蚊，我哋買咗，加工費呢度係10蚊。嚇嗱係有肉嘅嚇，佢係煮熟咗之後咧，縮水啫，唔係冇肉。個老婆佢一上嚟，個老婆就話：點解會冇肉㗎？咁樣唔係，不過咧就需要有啲技巧咯。等一等先嚇，好似做外科手術咁，終於挑到嚿肉出嚟啦。喺中間呢度攝埋佢，又真好食嘅。有冇嗰個啊？黐嗰個？佢係咁樣，佢係煮好咗之後咧，嗰粒肉咧就縮咗入去。咦，佢好似要好小心、好細心咁樣撩出嚟。但係當你將裏邊嗰個肉撩咗出嚟之後咧，好鮮甜。好似蟹肉咁鮮甜，但係就冇蟹肉嗰種啖肉嗰種感覺咯。不過咧，前提就係你要撩得到啦。嗱，呢一隻咧又好難嘅，係咪好似冇咗嚿肉咁啊？其實唔係嘅，你要喺上邊呢度咁樣一伸落去，咁樣伸落去就真係甜嘅。嗱，咁樣就撩咗出嚟。唔得。哇！咁就得啦。勁啊！諗到個方法。呢一嚿咧，佢係啲肉更爽口彈牙嘅，可以。好好食。同埋咧，我真係非常肚餓，我就先食個炒貝先。所有嘅嘢食已經齊晒啦。呢個買咗38，呢個都係買咗38。呢個加工費10蚊，呢個係20蚊，係咪20蚊啊？炒。38。呢個38、35。呢個咧就15蚊嚇，咁啊仲有個炒菜心。中午嗰餐咧太早啦，食得。呢個料唔到啊！肚餓啊！哇！我喺路上高速公路咧已經餓又眼瞓喎，咁咪一去到酒店已經喺度瞓啦。因為太眼瞓，我都冇乜嘢可以挑剔個酒店。係個美嗰度唔食咪得，佢有料到一隻。千祈唔好添豉油。哦，千祈唔好點豉油。千祈唔好添豉油。至於呢個咧，佢呢度好細，幾大嚿肉啊！呢個啲肉係夠大嚿嘅啫，呢個貝。呢個唔算大。點咗豉油就唔得啦，呢度。呢個好咩？不過相比之下咧，我更喜歡南沙嗰邊啲師傅嘅做法。呢度咧唔係講人唔好食，冇理由唔識煮啊！肯定係當地嘅做法嚟嘅。好美味啊！有少少似青花炒瘦肉咁嘅感覺咯，都帶得出啲肉嗰啲鮮味咯。不過我哋望唔到，如果唔係都想話買大嗰隻。同埋咧，最緊要一樣嘢係冇沙，呢一點好緊要。我飲你幾肥啲肉都好，幾平都好，一有沙咧就唔掂㗎。咁咧食過冇沙，我太肚餓啦，已經食完嗰碗飯，接落嚟先至講下啲蟹。其實老婆已經食咗一輪㗎啦，係咪有？碗飯先咯。係啊。唔夠啊！係咪有膏咧？咁但係咧，38蚊一袋啊，唔係一斤啊！
咁啊算啦，係1斤啊，唔好意思，38蚊1斤。咁同埋咧，佢個袋咧就唔係好厚嘅，我哋上次嚟都已經係咁噶啦，就係咁嘅蟹，細細隻咁啦嚇。我咧就話3碟之中咧，佢炒蟹都炒得唔錯，細細隻都幾好味，同埋性價比都可以，佢又唔算話爆肉嗰種嘅。再搭一隻腳俾大家睇，因為剩低呢啲基本上都係我嘅啦。嗱呢個多肉啲啦，啱先我食嗰隻就少肉啲啦。加工係20蚊係嘛？50蚊。嗰隻大嘅就唔止啊，係大水㗎啦。嗰隻貴啊，大就會肉多啲咯。呢啲係食個鮮味咯。係啊。簡簡單單咁係嘅嚇，個蟹係煮得幾好味。冇咯喎呢度。嗰個沙甲咧就有少少落咗少少豆瓣醬嘅，同埋咧個蟹咧冇酒油，食過幾次都有酒油咧，我哋不是太喜歡呢種。黃燒酒油。冇辦法，佢啲酒樓嘅師傅係咁得。哇！佢仲滗啲汁添，飽啦又嚟再睇下樓價，哇都幾驚人啊！咁咧，佢大亞灣呢度好大啊，先頭講過啦。咁我又睇咗一啲關於碧桂園嘅樓盤啊，呢個叫翡翠山，因為我喺社交媒體睇過，據說啊都幾受香港買家歡迎啊。當然嗰個係一個推廣視頻嚟啦，係咪我梗係唔知啦。但個價錢都幾吸引喎，你睇下30幾咋。30幾萬。係啊，咁大家聽見碧桂園會，哎呀好驚啊我咁，但係佢呢個咧已經係在售㗎啦，在售就唔使驚嘅。呢一個咁單價5000蚊，咁啊01年落成喺翡翠山，睇下外貌唔係海景房嚟嘅，因為海景房有個問題咧係作為遊客就梗係中意啦，但係其實咧係好容易令到間房啊嗰啲電器潮濕㗎。如果咧係遊客嚟旅遊咁，梗係海景房啦。冇海景我都唔俾錢啊。但係如果真係置業嘅話咧，我就唔會買海景咯嚇。至少我自己如果真買，我就一定唔會揀海景嘅。嗱呢個咧就園景。其實睇下你點用。係睇你點用咯。你譬如你話度假咁啊，幾大啊？影落去嗱，好似呢個單位咁樣，中層21年落成，月供1475蚊，首付6萬，面積有80平方米，也就係40萬，即係5000蚊一平方啦。5000蚊一平方。係啊。幾方幾錢一方啊？5000蚊一平方啦。唔係啊，服務費啊。服務費冇講喎。即係嗰個物業費啊。物業管理費2蚊啩，我估。未必。係難講嚇，簡單查過啊。咁咧，物業管理費咧最平嘅1蚊3毫2，有啲係2蚊半。咁呢度咧大概咧就2蚊半左右。可能1蚊平啦。冇可能1蚊嘅，嗰啲好差嘅，2蚊半。咁如果80方咪係啊，100方係250蚊，80方咪200蚊啦。200蚊咪啱啱夠你租2日咯。租2日啊，即係淨係個物業費你都夠你租金咯。即係都去租2日。咁你一個星期1個月你最多都係出嚟2次旅遊嘅啫嘛。係嘛？你租嗰2日你都夠啦嘛，1個月嚟2次，係嘛？咁啊係。咁你不如淨係個物業費都夠你玩咯。咁有咩必要買啫？就係。梗係啦，咁啊睇下想唔想投資咯？但係而家投資房地產唔係一個好精明嘅決定啊嚇。仲有一樣嘢咧，即係譬如你話香港咁啊嚇。即係好似我香港間屋細，咁其實買都冇所謂嘅。即係你買嚟，你唔同噶嘛。你起碼你估都估到咧，香港屋企同我哋呢啲，咁係仲係可以值得去下啦。老婆意思就係，如果咧喺香港，可能即係居住環境肯定冇咁好啦。大陸咁靚㗎啦。
客店冇咁大啊，80平方即係800尺，咁啊住得好舒服㗎啦。我都睇過一啲博主雖然收樓過程好痛苦，但係收到樓嗰一下，打開間屋睇見都仲，都好在，都幾靚咁咯。因為點講，你人生都係衣食住行嘅啫。係啊，你住嗰下，你都起碼體驗一下。咁如果你話要去借，要去這樣那樣30幾萬按揭，我覺得冇必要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嗰啲錢行到不能再行嘅，啱啱有依嚿錢多咗。咁啊都可以考慮嘅。嗱，我再查埋啦。如果而家喺呢度去福民地鐵站口 D 口，我哋最熟㗎啦。落香港過關落馬洲好快嘅啫嚇，就係呢個時間，仲包括埋塞車㗎啦。1個鐘頭開車。你試下地鐵。呢度邊有地鐵坐㗎？公交啊。公交。嗱，如果公交咧就精彩啦。公交咧係3個鐘。公交嗰啲公交就唔會考慮嘅。高鐵仲複雜添。咁啊最好嘅就係、如果係深圳人喺深圳做工，好似先頭所講嘅，佢買咗之後咁咪星期6日上嚟咯，又多嚿閒錢，又好中意住大屋，因為有啲人咧佢可能喺深圳，我講深圳啊，佢住嗰度好似老婆講咁啊，住嗰啲城中村廉租房咁樣都唔出奇㗎，係啊。平啊嘛，係咪先？喺深圳30幾萬，諗你都冇諗啦。打工咁我真係貢獻晒俾房東咧。咁啊嗰度住租屋住，繼續做工，呢邊啊置個業，咁都唔係唔可以嘅，30萬嚇，起碼話晒都有間屋先啦。不過就如果俾咗我係冇乜需求咯，我冇乜需求。我哋冇，就算有，譬如我哋喺香港，我都唔會揀呢。係啊，我都未必會中山。市中心。但係中山冇咁平咧。即係惠州市中心啊。係啊，又或者甚至。嗱，一講起惠州市中心咧，搞到我聽日又想去惠州啊！喺呢度，如果開車去惠州西湖公園北門啊，1個鐘頭㗎，單75蚊。百零蚊啊！係啊，百零蚊一張台，200蚊搞掂啦。就係啲菜實在食到食唔晒啦，同埋呢個好搞笑，呢個咧整極都整唔得到出嚟，仲有幾隻食唔到咯。係咯。但係就食到嗰啲真係好鮮甜。係啊。好爽口。好食啊一個。就為到佢一煮完就縮晒水。但係其實如果唔係難撩出嚟嗰啲咧，啲肉好死死實實㗎。就係呢啲個咧煮熟咗變到咁細咧，先至咁爽口嘅啫。係啊。喺外邊咧已經喺度勁歌熱舞嘅，咁啊都係沙灘嗰度。不過咧，即係啲音樂太大，我條片又出唔到街，咁啊唔去睇啦。加之我哋對勁歌熱舞冇乜興趣嘅。我哋去前邊嗰度有個當地人嘅市場，簡單行一行，咁啊睇下有冇啲椰青飲下，買啲桔食下咁咯。嗱，呢度都有早餐檔啊！嚟呢度食到個早餐，聽日再講下。我哋去惠州西湖。早餐啊！又有茶啊，飲茶啊嗰啲。係啊，飲茶點心咁咯。即使未到節假日啦，都係多遊客㗎。海鮮市場都幾熱鬧，比我想象中熱鬧啊！真係。就係呢個霞涌海鮮擺賣區，有水果檔咯。咁啊，裏邊仲係鎮裏邊嘅。又有大椰子啦，又有花生啦，你想食花生啊？水煮花生，過嚟行下啦。夜晚黑而家，哇，都差唔多8點喎，其實幾熱鬧㗎，都係比我想象中熱鬧咯。喺度買緊海鮮。當時我哋嚟到咧，喺前邊仲有一個廟啊，佢哋仲有一個活動嘅，我記得係，因為嗰陣疫情係取消晒啫，叫咩我唔記得啦。附近咧，如果係有開車咧，都其實好多嘢睇啊，唔係淨係食嘅啫。咁啊，有啲古廟啊，前邊咯，真係仲有市場菜市場。呢度亦都會有一啲鹹魚賣咯，呢啲鹹蝦、鹹魚嘅。係燒似沙扒灣，不過沙扒灣就冇咁更鬆弛啦。呢間咁多人㗎嘛？呢間好多人啊！哦，係喎，叫鳳福啊。食飽飽行路翻去啦，又睇下附近嗰啲樓盤啊，銷售情況如何？好似我喺度氹啲觀眾買樓咁啊！其實唔係㗎，有件事情係咁嘅。
今朝早我哋咪喺潮州嘅，咁啊我自己個人走咗落去咪食早餐嘅，我就遇到一位香港觀眾，一位先生嚟，我講過嘅。咁咧我同佢交流咗一下近期嘅一啲行程計劃。咁我話：我晏晝過嚟大亞灣，咪一來食海鮮，二來咧睇下呢邊啲樓盤係咪咁驚人，係咪咁比我想象中咁差，好似我想象中咁差。咁啊，所以咧其實都係有觀眾想知道嘅。鮮你唔可以日日食啫，但係樓嘅話你想睇下咁啊。如果真係要置業，我可以保證，就算幾平都好，如果係冇人氣咧，一定唔會買。平冇所謂。平貴幾多錢啊？每個人嘅標準都唔同，但係人氣一定要有，住得開心先啊！至少我而家望到面前嗰堆咧，都幾多人嘅嚇。即係你個社區樓盤裏邊上上落落都有啲人咁得噶嘛？哎呀，我話得你一間，得一戶咁啊，真係5萬蚊俾你都唔要啊！差極都仲係。仲有啲美女行出嚟去表演啊！係啊，咁其實真旺喎，唔係想象中。唔係想象中咁差嘅喎，至少呢度係啊。咁另外咧，海邊啲城市仲有一種群體咧，係東北人。咁啊以前咧好個女3歲嗰陣，我哋去過一次三亞。三亞好多東北人，我哋當時唔識啊，我真係唔識啊！點解會咁多東北人嘅咧？佢哋點解會喺度？其實係咁嘅，因為東北咧，佢通常去買屋嗰啲都係退休人士，咁啊又或者大老闆咁啦嚇。佢唔使日日翻工嘅，咁去到冬天咧，東北好凍噶嘛，日日走屈喺間屋度好悶噶嘛。咁咧，佢哋咧就會喺一啲有海灘嘅地方買啲屋，置咗業，咁啊喺嗰度日日曬下太陽咁咯，係啊。咁啊至於呢度咧，其實都有不少嘅，咁啊因為三亞係好貴啊，海口三亞嗰啲係好貴啊。老實講啊，俾間屋我都唔想去。係啊，又要坐飛機去。還不如喺度。係啊，即係如果你真係要揀嘅話，呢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因為機場、高鐵，包括我哋先頭坐喺我哋後邊嗰台客咧，都係啊，佢哋係北方嚟㗎，咁啊嚟食下啲海鮮啊，因為北方你冇可能有㗎，咁啊坐高鐵落到嚟，坐飛機落到嚟。惠州機場啊，過嚟好快啫嘛，就係咁咯。呢邊啊，係啊，就係海灘嗰度有音樂唔睇得啊，走。晚黑都仲有巴士過喎，幾好係嘛？我哋講嗰幾個城市唔同嘅，相比之下咧，你慢慢都諗唔到，其實惠州咧係幾有錢嘅城市嚟嘅。佢係喺大灣區裏邊咧，好難得擁有幾個高鐵站嘅地方嚟嘅。咁咧。惠東南站係其中一個高鐵站，嚟到呢度咧開車我講只需要26分鐘嘅咋，咁係好方便嘅嚇，打車都好啦，50幾蚊就嚟到我而家企緊呢個地方啦，就係呢度啦，咁啊幾方便啦，就海景房入住咧，呢啲嘢通常都係租咗出去嘅，呢個係出租率嘅啫，即係你買咗個。呢啲係深圳翻工依度嗰啲嚟啊！深圳翻工，係啊，咁早就翻過嚟呢邊住。類似嗰種咯。不過你1個鐘頭車其實都唔係唔得嘅，深圳翻工。有嘅真係啊！係福田站1個鐘啫嘛，都唔係唔得嘅喎，係嘛？即係你星期六入嚟啊，度下假嗰啲咯。同埋有啲可能真係有啲真係本地。又或者好似啱先嗰啲東北啦，長租東北已經凍㗎啦嘛。大亞灣咧就係憑藉住呢幾個賣點啦，就瘋狂地萬幾2萬啊！2萬蚊1平方啊！哇！貴嗰時啊，真係哇！而家廣州嗰時6萬，打埋到呢度2萬啊！而家就5000幾6000咯，係啊，新盤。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仲有好多夜市啊，又或者啦，呢度路邊嘅不少美食啦嚇，咁啊我哋都飽梗係唔食㗎啦。即係佢呢種係你都要喺度揾錢㗎嘛，都要喺度揾錢。係啊，你估真係嚟度假㗎？
要嚟到揾錢你就冇嗰種度假。其實如果深圳揀一條路啱唔塞車1個鐘頭都唔係接受唔到嘅。我自己翻屋企啊，都9個字啦，都唔係接受唔到嘅。翻到嚟買餸就可能難啲咯。嗱，再換一個角度睇清楚啦，近啲啊，真係入住率不高啊嚇，比沙扒灣低至少，價錢係一樣嘅，租出去咁啊呢度可能貴少少啦。一樣，我哋又唔係150蚊。又係150蚊海景房，就係咁樣樣咯。咁但係依度係有價值啲。呢度有價值啲啊，因為佢點都係近深圳啊嘛。係近深圳，沙扒灣就冇雷公咁遠。有件事情唔記得同大家講啊，因為沙扒灣條影片播緊，有好多觀眾香港嘅觀眾問點樣去沙扒灣，我奉勸大家唔好諗啊，嗰度係好隱世，係啦。108蚊。你真係想去咧，喺廣州報個團。有108嘅，有150嘅。再平啲都有啊。不過唔知有冇。最平係108嘅嚟。咁我講下你點樣去。首先咧，你要喺西九龍坐地鐵上到廣州南站，再轉高鐵去到陽西站高鐵站啊。咁好啦，出咗高鐵之後咧，再打車係需要110蚊，大概係1個小時左右嘅。你喺廣州我都唔講錢啦，係啊，淨係打車嗰度都已經係報得嗰個團嘅1個人錢咯。好多團㗎廣州。係，如果真係要好想去睇下、體驗一下咧，就去公園城地鐵站 F 出口出嚟，是但揾間糧社問有冇沙扒灣，佢話有，咁你又問幾時出發，有咩酒店住，咁就得㗎啦，好方便嘅啫嚇，就簡單到好似去麥當勞叫個快餐咁上下啦嚇。咁我哋咧都翻到嚟酒店樓下行夠啦，咁啊翻上酒店房。聽朝瞓醒之後咧，睇下會唔會瞓到好晏。好晏就唔去惠州啦，但係我係想去嘅嚇。即係再睇下人哋賣嘅，右邊嗰兩棟差啲，前邊呢兩棟右邊好啲，係嘛？左邊咪我哋住。左邊就我哋住嗰度，全部嗰個走廊燈嚟嘅啫。走廊燈嚟嘅。發達啦！如果開到咁啊爽啊！